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哇！真係好撚痛。anyway 啦，嗱喺開始呢段片之前咧，我懇求 YouTube， 你可唔可以咧幫我喺自動 cut 圖嗰陣時咧 cut 得正常少少啊？你會唔會幫我 cut 圖咧 cut 我擘大口嘅樣？喂，大佬啊！雖然我知道我擘大口好撚靚仔，亦都擘大口好撚多人睇，但不過唔代表你真係要 cut 我呢幅圖噶嘛。但係每次 cut 我都擘大口嘅，嗱冇撚錯係幾靚仔嘅，不過覺得麻麻地咯，可以再靚仔啲咯。咁好啦，嗱今日講咩話題咧？即係呢一集講咩話題咧？話説咧，我喺某啲渠道之下咧，見到呢個嘉玲嘅所謂回應回應 Andy 嘅片嗰啲片，嗱冇毛病啊！回應 Andy 啲片嗰啲片，嗱咁好啦，咁咧佢完美示範咗咧咩叫做一本正經地胡說八道。嗱，我先唔講話嗰啲理由咧，就唔係理由啊，或者自相矛盾嗰啲嘢啦。嗱，如果啲親家嚟講咧，曾經唔知邊個親家咧就挑我機咧，就話啦：肥榮你係咧咩一本正經地胡說八道，或者只能夠咁講啦。你如果見咗嘉玲嘅話，而家見識到嘉玲佢講嗰啲嘢嘅話咧，就知道咩叫做真正嘅一本正經地胡說八道啦。引號啊，唔使引號添啊，就係一本正經地胡說八道啊！呢個嘉玲咁好啦。內容嚟講話咧，或者你唔需要特別理會咧，嘉玲講乜撚嘢噶啦。反正嘉玲嚟講咧，真係賣樣嘅嘉玲，仆街嘉玲個八婆臭閪，佢可以真打下張紙，好撚正經地就加一輪。但係加完之後咧，如果你細心聽嘅話，就知道佢講啲嘢咧係好撚矛盾嘅，同埋好撚九唔搭八嘅。或者不妨咧，大家睇下嘉玲咧所謂嘅回應先啦。即係我啲撚嘢話齋。人哋講嘢就解決問題，佢講嘢係製造更加多問題，甚至有啲更加多關公災難，我吹脹咗，屌你啊！